今日咧就嚟東山口地鐵上蓋嘅一間叫做龍廚房餐廳食個 lunch 係點菜食嘅，唔係食點心啦，係啦。咁呢一個餐廳咧，呢一間餐廳咧面積都好大，但係咧佢就以房間為主居多，因為而家啲人比較講究隱私，咁又唔使受人影響，所以好多人中意入房嘅。咁當然茶位咧就會貴啲啲啦，係啦，好似15蚊一位茶位大廳咧就平啦，就10蚊一位茶啫。佢度都有大廳，但大廳唔係好大，係咯，你要早啲嚟攞位咯。房間可以 book 嘅，你可以打電話嚟 book 嘅。咁呢一度咧就個海鮮都幾多，但係咧我覺得係偏貴一啲，因為呢間酒樓咧喺東山口呢附近咧，佢算係比較稍高檔啲嘅，所以佢啲嘢咧會偏貴啲啲但係佢嘅出品咧又比另外幾間要好啲尤其係點心係唔錯嘅，相當之唔錯因為東山口咧畢竟比較好嘅酒家咧得3間啫嘛，係啦，上一次我介紹過嘅東苑啦，仲有一間東山小廚啦，同埋呢一間係唔錯嘅。咁如果你去東山嘅網紅地東山口打卡去玩完咧，咁要去大餐廳食飯咧，不妨嚟呢度咧係幾好嘅呢個咧就係佢哋嗰啲房間，呢度又好似感覺上咧好似有啲日式咁樣嘅房，係唔錯啊，幾舒服，好靚，同埋咧都幾闊落，所以都食得好舒服嘅。咁另一邊咧就係普通嘅房間啦，呢一邊咧就係啲日式嘅房間。呢啲房間咧都係15蚊一位茶啫，茶錢15蚊一位。咁穿翻嗱呢個係房間嗰啲台成好舒服嘅，個房間都夠大，係啦。咁穿過呢度咧，穿過啲走廊咧，呢度咧就係所謂大廳啦。咁呢個大廳咧唔係好大嘅啫，但係你早啲嚟咧都有位，都攞到位嘅。房間你就可以預訂，大廳咧就冇得預訂嘅。咁去大廳出嚟咧，咁我就去佢個廚房逛逛睇下，因為佢呢個廚房咧係開放式嘅，係啦，咁你可以隨便睇到佢啲員工操作嘅。等你食得放心啲咯，比較乾淨，廚房係好乾淨企理。呢個白切雞唔錯，皮滑肉嫩呢個丁咧亦都唔錯，相當之好。呢個丁炒得好好嘅呢個椒鹽蝦佢係以烤出嚟嘅燒烤形式，咁一般啦10分啦，我俾7分佢啦。因為咧佢偏鹹，係啦，個豆腐咧，正話個豆腐煲咧 OK 啦，中不過不失。呢個椒鹽蝦咧就個皮，即係個外表偏鹹一啲。咁如果你點嚟食咧就要注意啦，裏邊咧係淡味，咁所以我俾佢咧就中等啦。呢個燒鵝非常之好食，佢咧係皮脆，哇個皮好靚好脆，而且啲肉咧肉質靚，好香。呢一個燒肉又係值得點，一定要點嚟食。佢個皮咧係酥化，哇，好好食。呢個德格鹹豬手咧就普通啦，因為個皮咧係硬脆型。咁如果你啲牙唔靚咧，咁就唔好啦 ，forget 唔好食佢啦，係啦。咁呢個野菜又係相當之好，好滑，好嫩滑啊，好好。佢嘅筍殼魚，我哋點一條筍殼魚？呢個筍殼魚咧新鮮游水噶嘛，佢要再蒸得個火候，亦都係啱恰好，所以咧好嫩滑。呢個小米糕相當唔錯啊，因為而家啲人講求健康啊，所以咧就食啲粗糧咯。咁仲有一個咧就係佢嘅韭菜薄撐OK 噶，都可以噶，係啦。咁整體嚟講呢個餐廳咧。啲出品咧係 OK 嘅，佢嘅一口酥豆腐一定要點，唔貴，而且係好食到不得了，好食到不得了嘅。呢個白鱔呢條鱔貴啲，普通啦，因為偏貴
好普通啦。好啦，係咁先啦，下個視頻再見啦。總嘅嚟講，呢個餐廳係你值得要打卡嘅因為東山口咧，你要揾好食嘅地方唔多，咁希望你哋食得開心，玩得開心。拜拜。